最傷咧就係成龍，差唔多百幾磅嗰啲，喺十幾尺嘭咁砸落嚟。咁我唔係話企喺度俾佢砸，佢佢嗰度咧有張榻榻米3尺乘6尺，即係啱好成龍砸落去嗰個地方有張榻榻米，咁啊三尺係咪？即係咁多度啦。咁啊，我個手同腳就喺地下，身就喺榻榻米俾佢砸落去嗰下咧，我痛咗2個幾月啊！因為咧佢砸落嚟咧，我要就啱時間，又唔可以太快，又唔可以太慢，太慢我就跌咗落去啊！太快咧，佢穿咗過去又唔得，佢要啱啱好磅咁樣，即係嗰個 timing 要好準咁樣接砸。咁我都拍咗10幾個 take 嘅。